Hello， 大家好，今日同大家示範嘅影片咧，係介紹有5個 tricks。咁呢5個 tricks 咧就好容易咧，幫我哋做一張 pivot chart。咁第一個示範嘅技巧咧，就係製造一張 column 嘅 pivot chart。而呢張 pivot chart 咧就係 directly 咧就 from 一個 pivot table 嘅。咁第二個示範嘅技巧咧就係 create 一個 target number。而呢個 target number 咧，我哋咧係用一個 calculated field 嘅方法去做嘅。咁第三個技巧咧就 add 一個 target line 喺個 chart 嗰度。而示範嘅方法咧，我哋係用到一個 compose chart 嘅方法去製造呢條 target line 出嚟嘅。咁第四個技巧咧就教我哋點樣做一個 dynamic chart title。咁呢個 chart title 咧係會有埋個 target number 喺度嘅。到最後一個技巧咧就最簡單，但係咧就係最重要嘅，就係教我哋點樣做一個 chart update。當有新嘅 data 加入嗰陣時，好啦，咁而家我哋去示範一啲技巧啊。好啦，咁我哋示範嘅資料咧就喺左手邊啦。呢啲資料咧係一啲 sales 嘅 data 嚟嘅。咁呢啲資料嘅時間咧就係由1月去到6月。咁我任務咧就係要做一張 pivot chart 啦。呢個 pivot chart 咧就 summarize 咗每一個月嘅銷售係點樣嘅。好啦，咁我哋睇一下嗰個 chart 嘅要求啊。好啦，咁中間呢個圖表咧就係我哋嗰個 chart 嘅要求。咁呢度咧就有1至6月份嗰個銷售嗰個 column chart 啦。咁個 chart 裏邊咧有一條橙色線，咁呢條橙色線咧就係一個 target。咁有咗呢條 target line 之後咧，每一個月嘅表現咧對住一張 chart 咧就睇得好清楚啦。咁同時咧張 chart 裏邊咧有個 title， 佢係講咗個 target 係幾多㗎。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pivot chart 嘅要求。好啦，咁而家我第一個技巧咧，點樣做一個 pivot chart from 一個 pivot table 先啦。好啦，咁呢個 chart 咧我或者拉低咗佢先啦。咁首先咧我哋將呢啲原始嘅資料咧變成一個 table 先啦。咁我哋 cursor 擺喺呢個資料範圍裏邊，然之後去 insert， 話俾佢聽，將呢啲資料變成一個 table。好啦，咁第一個問題咧，佢就問我哋係咪需要 header？ 咁我哋 yes 啦，需要 header。好啦，咁你見到呢啲資料就變咗顏色啦。好啦，咁我哋首先咧去翻呢個 table design 嗰度，咁我哋將原本顏色嘅保留翻去，我哋唔加任何顏色落去。去到呢個頂咧，揀呢個位置，呢個係 none 嘅意思咧就唔需要加任何顏色。好啦，咁而家見到啲資料咧，佢係保留翻原本嘅顏色啦。好啦，咁我哋行去左上角，撳落去。咁你而家見到有個 table 2，我哋揀選佢啦。咁你哋見到咧呢個 table 2咧就揀選咗呢個範圍啦。咁我哋行去底啦。好啦，咁你見到嘅 table 2咧已經係包括咗呢啲資料啦。咁我哋翻上頂。好啦，咁而家我哋可以 create 一個 pivot table。咁然之後揀選啦 pivot table。好啦，咁你見到呢個 menu 咧，呢個 pivot table 咧就 from 呢個 table 2啦。咁我哋擺喺邊度咧？我哋擺喺 existing worksheet 啦。揀選呢個 existing worksheet， 咁擺喺個位置咧，擺喺呢一度啊，擺喺 H4 嗰度啦。好啦，咁而家見到右手邊咧出咗一個 pivot table 個 field， 咁我哋第一件事咧拉個銷售去一個 submission value 度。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將個 date 擺喺一個 row 度。好啦，咁你而家見到呢個 pivot table 咧出咗嚟啦，咁佢自動咧就同我哋排咗個 month 出嚟。好啦，咁你而家見到呢度有2個 column 都係 date 嚟嘅，咁我哋喺個 rows 嗰度抽起佢啊。好啦，咁而家我哋做咗個 pivot table 啦。呢個 pivot table 咧就係 by month 嘅。好啦，咁我而家係利用呢個 pivot table 咧就做一個 pivot chart 啦。咁點去做咧？我哋行去 insert 嗰度。好啦，咁你見到 chart 呢一度，咁你見到呢度有個 pivot chart， 我哋撳落去，揀選 pivot chart 啦。咁今次咧我哋揀選咧就係呢個 cluster 嘅 column chart。咁我哋揀選咗呢個之後咧就撳 OK。好啦，咁我哋收起呢個 pivot chart field 先。好啦，我哋擺喺呢個位置。好啦，咁而家呢個就係 pivot chart， 呢個 pivot chart 咧就係 from 呢個 pivot table 嘅。咁首先咯，我哋 hide 咗呢啲 button 先，撳呢個 hide all field buttons on chart， 咁啊簡潔啲啦。好啦，咁呢個 pivot table 咧同呢個 chart 咧係 connect 咗嘅。譬如呢度我哋個 pivot table 有啲嘢更新咁樣啊。譬如我哋揀選，譬如我哋唔要1月份嘅資料，撳落去。好啦，咁你見到呢個 chart 咧即時反映咗咧就係冇咗1月份嘅資料嘅。或者我哋拎走6月份嘅資料啦，6月份嘅資料撳咗嚟。好啦，咁而家見到呢個 pivot table 咧，淨係有2月至到5月嘅資料啊。同時咧，呢張 chart 咧，亦都係反映到出嚟咧，只係有2月至到5月。好啦，咁你睇到咧，呢個 pivot chart 咧係同呢個 pivot table 咧係同步嘅。好啦，或者係揀選翻去先啦。好啦，咁我哋揀選翻全部先啦。好啦，咁我哋完成咗第一步咯。我哋點樣做一個 pivot chart from 一個 pivot table？ 好啦，咁而家準備去睇第二個技巧啦。
好啦，第二個技巧咧就係點樣 create 一個 target number。好啦，咁而家我哋喺個 pivot table 裏邊做少少手腳啦。因為我哋要準備畫一條 target line 咧，我哋必須咧要做一個 target fill 落去。咁點去做咧？咁我哋透過個 calculator fill 去做嘅。咁我哋 cursor 擺喺呢個 pivot table 裏邊。咁然之後揀選呢個 pivot table analysis 咁耐。咁去到呢個 calculation 嗰度，有一個叫做 fill item and set 嘅。咁我哋揀選佢。好啦，咁你見到呢度有個 calculator fill。好啦，咁而家我哋 create 一個 target 嘅 fill。好啦，咁我哋喺 fill one 嗰度改咗佢一個名叫做 target。好啦，下一步咧，我哋喺個 formula 嗰度，我哋打個 target value 落去。咁根據翻頭先嗰個指示咧，嗰個 target value 咧就係350萬。咁我哋打350萬落去啊。好啦，咁350萬，我哋撳一個 OK。好啦，咁我哋拉開呢度少少。好啦，咁你而家見到咧，呢度多咗個 column。咁呢個 column 咧就係頭先我哋 create 一個 calculator fill，咁就係350萬。好啦，咁而家喺 pivot table 裏邊咧，呢度我哋改嗰個名去啊。呢個 sum of target， 我哋淨係要個 target。咁個 target 嗰度咧，我哋俾翻個 space 佢。如果你唔俾個 space 咧，佢會 reject 我哋噶。因為喺呢度咧，我哋唔可以 exactly 打個 fill name 落去噶，所以咧我哋一定要俾個 space 落去。好啦，喺個 sum of value 嗰度亦都係啦。咁我哋 delete 咗 sum of， 然之後俾翻個 space。好啦，咁而家有兩個 field 咧，一個 field 咧就係 sales， 另一個 field 就係 target。好啦，喺個數字方面嗰度咧，我哋加強翻佢，加翻個千位 comma 俾佢啊。撳一個 right click， 然之後咧就 number format。咁我哋揀選呢個 number， 俾翻個千位嘅 comma 佢。咁啊小數點咧係0。咁同樣咧，呢邊亦都係咁做。好啦，咁而家個數字就好清楚啦。好啦，咁而家喺 pivot table 裏邊咧，我哋已經好清晰加咗個 target 落去啦。好啦，咁而家我哋轉去睇第三個技巧啊。好啦，咁第三個技巧咧就係喺個 pivot chart 裏邊咧，我哋點樣 add 一條 target line 落去啦。好啦，咁你而家見到呢個 target value 咧，亦都擺咗落呢張 pivot chart 裏邊啦。咁但係一個 target value 咧，都係一個 column 嚟嘅。咁我哋點樣去做咧？咁我哋要改變呢個 chart type。咁我哋首先 select 咗佢先啦。咁我哋撳一個 right click。好啦，咁你見到呢度咧，我哋可以改變嗰個 chart 嗰個種類嘅。咁我哋揀選呢一個。好啦，咁你而家見到咧，現時佢係 column chart 嚟嘅。咁我哋揀選最低呢一個，叫做 combo。撳落去。咁佢咧就自動 recommend 咧，將嗰個 target 咧轉成一個 line。黃色嗰個就係 target 啦，佢就 select 咗 line chart。譬如舉個例啊，我哋改佢啊，改翻去做 column 啊。好啦，咁咧即係同先前一模一樣啦。咁呢度咧，我哋根據我哋需要啦。如果你覺得 target 咧用一個線去做咧係最適合嘅話咧，咁我哋揀翻佢啦，揀翻呢個 line。好啦，咁呢個 combo 呢個 chart 咧就係我哋先前要求我哋嗰個形狀嚟嘅。好啦，咁我哋撳 OK 啦。好啦，咁而家你見到咧，我已經成功咧將個 target value 咧變成一個 line chart。咁同先前呢個要求已經好接近啦。好啦，咁而家我哋轉去睇第四個技巧啊。好啦，第四個技巧咧就點樣做一個 dynamic 嘅 chart title with 一個 target number。好啦，咁我哋喺呢個位置做一個 chart title 先啦。好啦，咁我哋跟呢個 title 咁打啦，等於開一個 double quotation mark actual sales。好啦，咁然之後我哋俾翻個 close quotation mark 佢，咁然之後 hit 個 return。好啦，咁呢個 chart 呢個 label 咧我已經打咗喺度，咁但係咧我要 connect 住呢一個 value， 咁你點樣做咧？我哋再撳一個 F2 啦，喺度開始俾一個 connector ampersand， 然之後揀選呢個位置。好啦，咁然之後 hit 個 return。好啦，咁你見到呢個 cell value 咧，我哋就有一個 text 啦，就係 actual sales versus target， 然之後就 connect 咗呢一個位置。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 target value。好啦，咁你見到呢個 target value 咧就冇咗個千位 comma 嘅。咁我哋做少少手腳啦，我哋撳一下 F2， 喺呢個 ampersand 嘅後邊咧，我哋加翻個 text function 落去，開翻個括號。咁喺度咧，咁然之後喺度俾個 comma。咁跟住咧，我哋俾翻個 text format 啦。個 text format 咧就係開個 double quotation mark 先，然之後一個井，一個 comma。再俾多個井，然之後 close 翻個 double quotation mark，
然之後 close 嗰個，然之後再 close bracket。好啦，咁 hit 咗 return。好啦，咁你而家見到呢個 title 咧就係 actual sales versus target 啦。呢個 target 咧就係350萬啦。根據呢個 sell value。好啦，咁而家你將呢個 title 咧擺喺呢張冊上高啦。咁啊點去做咧？我哋揀選咗呢個冊先啦。咁呢個位置係拉低少少。好啦，然之後咧，我哋再揀選呢張冊。揀選咗呢張冊之後咧，我哋 insert 個 text 落去，一定要揀選咗先 insert 個 text 喎。咁度，然之後 insert 個 text， 我哋揀選呢個位置啦。好啦，咁你見到你 cursor 出咗嚟咧。好啦，咁然之後我哋行到一個 formula bar 度，俾一個等於，等於之後咧，我哋揀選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咧就係 H2。即係話俾佢聽咧，呢一個 text box 咧就係 refer 呢個 H2 嘅位置，咁你 hit 個 return。好啦，咁而家見到呢個 text box 咧就等於呢個 chart title 啦。好啦，咁我哋睇翻個 chart title 啦，佢係應該係斜字噶，我哋俾翻個斜字佢啊。咁我哋喺度 home italic 啦，斜字啦，然之後咧就係一個 bold 嘅 format 嚟嘅。好啦，咁而家見到咧 exactly 就一樣啦。好啦，咁而家或者我哋做翻啲 cosmetic 嘅嘢啦。好啦，咁我 format 咧亦都一模一樣啦。咁我哋可以 delete 咗呢張 chart。好啦，咁呢張 chart 咧，點解我哋咁樣做呢個 title 咧？咁其實咧係有佢個好處㗎。譬如而家呢個 target 啦，而家係350萬。好啦，舉個例，而家我哋個 target 咧唔係350萬，係改咗去做300萬。咁我哋點樣做咧？咁我哋 cursor 擺喺呢個 pivot table 裏邊啦，去嗰個 pivot table 嘅 analysis 度撳落去。我哋去翻呢個 calculation 嗰度，亦都去翻 fill and item 嗰度撳落去。去呢個 calculator field。咁先前我哋 set 咗個 target 噶嘛，我哋喺度揀翻出嚟 target。好啦，咁先前啦，我哋 set 咗350萬嘅。好啦，如果我哋有個更改，譬如改咗去做300萬。好啦，咁然之後撳 OK。好啦，咁你見到個 pivot table 咧，嗰個 target 咧已經係變咗300萬啦。而呢個 title 嘅 preparation 咧，亦都更改就係300萬。如果我哋去翻睇個 chart 啦，嗰個 chart 嗰度咧，個 title 咧亦都係 align 翻呢度啦，話俾你聽個 target 係300萬。而嗰條線嘅 scale 咧，亦都係降低咗嘅，亦都係變翻係300萬嘅。咁你可以睇到咧，呢個 title 同埋一個 target number 咧，都係 dynamic 嘅。咁同時咧，亦都係 align 呢個 chart 嘅。咁呢個做法咧，對於個 target 嗰個 setting 咧，就會好 dynamic 啦。好啦，咁而家我哋轉去睇最後一個 tricks 啦。好啦，舉個例，而家有7月份嘅資料入咗嚟啦。咁睇翻呢度咧，7月份嘅資料已經擺咗喺度啦。咁我哋將7月份嘅資料咧，就 append 咗去先前嗰個 table 度。先前個 table 咧就係 table 2啦 ，copy 咗去，咁去翻呢一邊啦，然之後去個底嗰度，咁然之後我哋 paste 落去啦。好啦，咁你見到7月份嘅資料咧，咁擺咗落去先前嗰個 table 度啦。好啦，咁我哋睇一睇 table 2。好啦，咁你見到 table 2咧，已經包含咗7月份嘅資料啦。好啦，我哋可以翻上去。好啦，咁我哋喺一個 pivot table 嗰度揀選咗佢啦。好啦，咁然之後我哋撳一個 right click， 撳一個 refresh。如果你撳一個 refresh 嘅話咧，即係話咧7月份嘅資料咧就應該 update 咗喺呢張圖裏邊噶啦。好啦，我哋撳一個 refresh 啦。好啦，咁你見到咧 pivot table 有咗7月份嘅資料啦，而嗰個 pivot chart 咧同時咧亦都加咗7月份嘅資料落去啦。好啦，咁你見到最後呢個 tricks 咧，亦都好簡單。咁但係喺個資料 update 咧就非常之方便啦。好啦，咁今次呢個示範咧就到呢度啦。咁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亦都歡迎留言喺個 YouTube channel 裏邊大家交流一下啦。好啦，拜拜。